消失的777， 19年嚟最安全飛機。出事嘅馬航波音777同舊年7月韓亞航空一架喺美國三藩市墜毀嘅客機同款。當日載住超過300人嘅客機喺機場降落嗰時，機尾撞到開堤，導致3個中國女學生死亡，係777營運19年嚟第一宗致命意外。90年，波音着手研發777系列客機，喺94年6月首次飛行，載客量高達440人，憑住2個巨大引擎，飛行時間可達16個鐘，就算壞咗1個引擎都可以飛3個鐘，被航空專家認為係最安全嘅客機之一。至今全球至少有60幾間公司訂購咗1400架，而喺越南失蹤嘅波音777-200ER，馬航亦有15架。檸檬燒脂特飲，得唔得㗎？